漫步》逢星期一至五六点至八点，主持啤李林康正，同你分析时事，狂追猛打。香港精神，网友话搵钱走人啊！呢个系好难听，但系呢个系事实。呢个系事实。呢个系事实。嗱，有方面话，喂，我梗系走啦，唔通我同佢硬拼咩？我亦都認同嘅喎，我亦都認同。你留喺度，真係做唔到啲乜嘢嘅話，有陣時有啲人開心下，即係簡單啲講，即係唔好下下咁乜嘢都負面。係咯，即係咁啫。其實唔止呢啲嘅。我有陣時我點解我咁撚憎啲，即係黃衛兵咧？嚇、喂，佢口中嘅大是大非，你哋研究一下啦。佢個原則係好撚飄嘅喎，係啊，好得意嘅喎，佢原則嚇、啊。你真係咁大是大非，我又覺得佩服喎。我唔係啦，佢講都係咁。嗱，大是大非，我哋都係咁樣講下啦。OK， 佢點解咧？大是大非，點解話佢係投共咧？首先咧，喺2019年嘅時候咧，佢講過，佢咁樣講，佢話香港就好似我對腳咁樣啦，佢對腳個膝頭哥咁樣，膝頭哥壞咗。佢話 OK， 佢話咧但係我相信香港即係形容即係佢膝頭哥受咗傷啊嘛，佢話就好似佢膝頭哥咁樣，香港受咗傷，佢相信香港會好似傷患一樣好快好翻。我相信香港人一定會做得到嘅，一定可以克服得到，就好似我膝頭哥咁樣，一定會好快好翻。所有困難克服之後，就會冇事，捱得過去，做得好，香港會慢慢變好。嗱呢一啲咧，其實老實講，你問我咧，佢係一啲幾滑頭嘅説話。但係滑頭呢個字，我唔想形容喺呢啲咁，即係我望落去幾純品嘅女仔度。但係其實好滑頭嘅説話。但係你想佢點講？喂，你想佢點講？你能夠講得出？假若你能夠喺個鏡頭面前講得出話，先唔好講話運動員係咪建制先。話我覺得啲青少年真係翻去其實香港唔經得亂嘅喎，係嘛？你屌你咁樣破壞法治，唔撚掂嘅喎。咁你當然可以屌鳩佢啦！嗱，當然都有啲人認為係啱啊，我就唔會認為嗰啲係啱嘅。但係咧，你極其量，譬如我阿發哥嗰陣時2014年講，佢話政府聽下市民啲聲音咯。佢話咁你會驚唔驚？會唔會揾少啲咯？我哋應該拍爛手掌，都係講到咁樣嘅。係咯。嗱，呢啲滑頭嘅説話，佢可能係滑頭，唔即係買兩邊啦，或者唔想得罪人啦。係咯。又或者。佢根本唔識點答，係咯？點答咧？點答咧？都點答啊？嗱，你問題係唔好講講文迷，有陣時我哋每一年嗰啲 DSE 學生十幾歲出咗嚟啲學生，啲記者最中意問佢喎。2019年之後，喂，你覺得屌你咁樣反修例事件點啊？係，你有留意到嘛？有。嗰啲學生係咪一般嚟講都係咁答啊？一般都係呢個答案好啊，呢個答案。屌你喂！但係我話俾你聽，呢啲學生喺個我嘅 Facebook 上面。已經是萬人屌了，屌你老母有撚用咩？讀屎片咩？屌你老母！而家我哋香港咁撚樣啊，你都乜 ？Come on！ 喂，老實講，如果佢能夠咁講，對佢前途嘅影響係咪你去負責先？咁香港咪抵撚死咯？係啊，所以我都話香港係噶。點解啊？屌你，我總唔好咯。喂，但係你唔能夠。喂，屌你要求人哋咁樣啊！喂，咁你俾你夠膽，我夠膽講，唔係我顧唔顧出去啊？咁屌你人哋，喂，佢都未必識啦。你估個個好似你咁撚政治撚咩？唔係呢個世界上唔係噶嘛。好啦，佢成日同屌你老母保安局做嘢，鄧炳強撐佢，唔好話鄧炳強撐佢，今日就成扎高官嚟抽水，黑唔黑人憎啊？當然黑人憎啦。點解黑人憎啊？因為平時佢哋對啲運動員點先，即係我哋會覺得佢唔夠啊嘛。但係嗱，我又公道啲講，如果你係特保安局局長，阿保安局局長可以唔咩？你係行政長官，你係譬如楊潤雄嗰個咩撚嘢咩體育旅遊，你能夠你老實講，恭喜佢又話抽水嗱，我之前同特區政府講，唔恭喜佢你又話佢冇影，咪咯。老實講，呢啲嘢都怪唔到落去。江文慧個頭上面嘅，啱啊，係嘛？好啦，我因為佢屌你老母，佢個咩保安局青少年制服團隊領袖論壇度，為青少年分享 D
怎樣迎難而上的經驗，又去過消防和救護青年團的分享會，向少年團講解劍擊生涯受傷的時候身處低谷的心路歷程，又去過屌你有咩懲教處度呢個藝術治療攝影班擔任呢個人像攝影模特兒，亦向在囚青年分享修行心得，希望設攝影班令到青少年咧遇到困難嘅時候調節情緒冷靜落嚟，多角度思考解決問題，而唔係咧行差踏錯。哇！而且屌你老味，我真係冚家產啊！去啊參加呢個第四屆香港青年服務領袖獎啊嘅宣傳大使啊，佢話咧覺得著制服賣旗好似勁啲，所以由細到大參加制服團隊。好啦。老實講，嗱呢十年呢十五個制服團隊，咩少年警訊啊、香港童軍總會、香港紅十字會等等，咁老實講，你問我，我都認為如果係我，我唔會去嘅。但係第一我唔係去啦，第二佢喺呢啲會上面同啲青少年分享，有冇講啲咩閪話先？嗱，你即係成篇報導咧，嗱係零一啊嗰啲係咁樣就做出嚟啊，或者今日匯報，即係喺某程度將佢講到係幾位愛國嘅，佢有冇講過佢有 call 過佢有冇講過佢啲咩閪話咧？講嚟講去就係話香港會好翻咯。好啦，唔係啊，佢仲翻大陸讀書啊？點解啊？因為佢話咧，佢喺外國讀完書啊，佢讀書真係叻嘅喎。唔係啊，老師講嘅喎。因為佢 IB 考41分喎。係啊。唔係用佢個運動成績入呢個史丹福嘅喎，係用 IB 入喎41分。佢話咧佢喺外國讀國際關係，就讀咗好多佢哋點樣睇中國嘅嘢。所以他很想由中國的視野來了解中國，加上香港近兩年對一國兩制的爭議，所以認為了解了兩方面才可以有知識發表意見。我首先的角度呢，他可以是想回中國做擦鞋，可以得的，可以是的，但是你看他讀完書現在在中大讀的，這個我不覺得他擦了什麼鞋呢？那你說喂，你有沒有忘鳩啊回大陸讀書？那其實說真的，你問我他都挺忘鳩的，但是喂，有一類人他真的不是政治人，他會覺得為什麼人家這麼講中國的呢？我在美國讀這麼多，由美國國度看中國，於是乎有些人他真的深深 believe in 學校會教到他，於是乎密中回中國讀，他真的可能是我口講我心，我由中國那邊來了解，即是你問我，我當然認為這個非常開，我想不我想不由中國的角度來了解，屌你我喂，但是我都夠不夠膽講我們現在理解，我們吸收這麼多資訊是一定是對曬的。咁你當然啦，你如果用嗰個成王敗寇論，咁似乎我哋而家嗰啲政策咧就真係幾撚奔走咯，嚇，即係搞到自己冇曬朋友嚇。咁你可以話佢奔走啫，佢冇講過咩，仲未暫時呢一刻未做過壞事。嗱，你要講到咧，啲網友講到，屌你諗佢將會做壞事，咁就屌你都係講句做壞事咪屌柒佢咯。好啦，唔係，佢跟住翻嚟啊，嗱，人即係各取所需，佢不問，佢只問立場，不問是非，立場就要屌柒江文蔚啊嘛。佢話唔係啊，佢為過呢一個喺律師會改組嘅時候，為過呢一個所謂嘅專業派名單，即係建制派站台。咁我睇下佢點樣站台先。2021年8月，香港律師會理事會改選，被視為建制陣營嘅呢五條友嘅專業派名單，對冚被視為開明派陣營嘅另外呢五個對手。江文蔚有出席專業派名單的視像對談，就在個視像對談裏面透露，當初讀法律咧係希望更了解多啲制度問題，亦都想真伸張正義，認為法治同埋打劍啊劍擊運動精神有唔相似嘅地方。哦，原來不嗱，佢的而且確係有同視像派就建制派班人做視像嘅對談，而呢一個對談人哋攞愛嚟即係叫做攞選票拉票，喂，咁你？又覺得呢一樣係咪講算係講閪話咧？如果講閪話，直情行出嚟好似陳小春咁樣，喂，我支持乜乜乜喎，去幹實事喎，點樣喎？係啊，嗱，真係唔緊要啦。就我淨係其實即係我相信我亦都有 chat room 有啲網友咧係唔 buy 我呢個講法嘅，佢哋係絕對啊一定要 negative 到底，佢總言之係冚家產。嗯，喂。我就講句啦，把尺咧我就唔，我冇度到我把尺係咪真係冇變過，可能我有少少跳啊把尺。但係咧，即係你因為點解佢哋點為之跳咧？我講啱聽佢哋嘅嘢嘅時候，咪覺得啤你講好嘢咯。我覺得唔啱聽咪屌咯。其實每一個人睇法都有啲唔同。但係咧，我淨係想，其實我唔係想講江文蔚，反而我係想講咧，
即係做人咧，真係唔好咁 negative 啊，全面。如果唔係咧，痛苦過係你啊！無論喺幾差嘅環境底下，莫講我而家香港，我哋仲有飯食，未打到嚟噶，都總有啲可以做到啊！如果大環境改變唔到嘅，你要改變自己。我唔係要你改變自己去 fit in 一個合唔合理嘅嘢地方，你心智要保持清醒。但是你個人呢不需要那麼下負面，如果不是你會短命而死的。我想你作為研究命理的人，你不要有負往，是我想你認同吧。他如果做人負面的，好慘，做人負面他自己辛苦他自己的，什麼都說不是，總之什麼都不行，為了不是而不是，很痛苦的。 okay, anyway 啦、啊、今晚呢、就是其實呢我就很特別的，我雖然話有時我見到咧中國隊嘅表現咧冚家產咧，我會好開心。但其實有啲咧，我相知相熟嗰啲運動員咧，有陣時我都未必嘅，因為其實有啲運動員真係好努力，好多運動員好努力，佢為咗興趣，譬如舊年嗰100米個蘇炳蘇咩嗰個叫蘇咩，唔記得咗，大家知道我講邊個啦，即係100米嗰、那個，我 OK 嘅喎。因為他是真的由細到大，他很喜歡跑步，他自己去練習，他保持咩？我是對那些舉國體制以下真的很淒涼。屌你幾歲？屌你老尾輸入嗰度跳水啊、體操嗰啲啊，係嘛？你想想不要講咩啦。嗰陣時阿李寧又好，嗱你一個叫李湘啊，乜鬼嘢咩咧？世界冠軍嚟噶咯，全部問李小湘，全部問翻佢哋。嗱，佢哋因為個體操帶俾佢哋咁多 frame。同埋財富、名利，問翻佢哋，佢哋竟然係冇一個話咩天將大降大任於斯人啊，勞其筋骨，係個個話唔會咯，唔會俾啲仔女咁樣咯。咁你就了解到佢哋咁有幾多個出到頭，好似李寧、李小昌咧。對於呢啲咁嘅制度，我當然反對到極啦。啊，運動係因為係一個 game，Olympic Games 係一個 games。你開心，你喜歡去玩投入，於是乎我在運動裏面去提倡一些，就是那個運動精神、團體精神、更快、更強、更高，但更加多的就是跌倒而繼續起翻身向前行的這一種人生態度嘛，是吧？休息一會。